咁嘅嘢。因為咧嗱，你話係還累世嘅陰債啊嘛，即係其實投咗胎咁多轉就爭咁多轉就一次過清晒啊嘛。主要咧個受生債咧就係上一世即係我哋未投胎嘅之前。係啦，咁啊點樣投胎咧？咁啊借咗數啊，或者點樣？係啦，咁樣啦，有私債啦，又有官債啦，咁幾味嘢㗎。係啦，咁都我講個榜首咧。係榜首。榜首係50幾萬啊！哇，係我嘅3倍喎。係嘛？50幾萬都算好多喎，唔怪之你成個走廊都鋪滿晒啦。係啊，超過成200嘢喺度㗎。同埋咧，我有追蹤呢個，雖然我出席唔到，但係我都有呢個追蹤師傅嘅專業咯。哇，全部都係一條條嗰啲金條嚟嘅喎。唔止，又有金有其他嘅特定嘅金元寶咯。有好多種金元寶啦。有啲咧就要啲還債嘅福主親手接嘅。咁咧就我有教現場有教點接啦。咁或者我冇鋪出嚟點接啦。即係佢有一班人。好好啊！有啲弟子做義工咧，都幫手有啲冇道嘅朋友啦，咁樣都冇道嘅朋友。係啦，咁都我哋啲弟子都幫手幫佢接咗啦。多謝師兄師姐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最好就現場嗰個喺度接埋啊，咁樣嘅，係啦。就還得再好啲。係啊，只不過佢誠意啲啦，咁樣咯，係啦。有啲咩激動嘢發生啊，師傅？哇！咁啊犀利啦！嗰日咧就行雷閃電啦，嗰晚就話唔知紅雨定黃雨啦，好勁啦咁樣。係啊。咁樣啦，咁啊咁我哋都搞到半夜先至可以化嘢啦。因為嗰日都突然間係滂沱大雨嘅，唔知做乜嘢。係啦，咁好犀利啦。咁我哋預期咧化寶嗰個位置咧就都唔啱啦。冇瓦遮頭。咁啊就變咗嚟講咧，揾咗個有瓦遮頭嘅位啦。咁但係嗰個位咧就適逢咧就俾人都好大火，但係咧因為咧冇辦法啦，我哋咧鋌而走險啦，即係你哋唔好學啦，就喺呢個行人路嘅中間嚟化啦。哇！咁因為半夜都冇乜人啦，又好大雨，咁我諗住都唔好俾啲人即係幫手，同埋啲火咧會淋熄啦。咁邊度講咧，焗住都要揾啲有瓦遮頭嘅地方。咁但係咧，一化嘅時候啲火太勁啦，因為咧太多嘢燒啊嘛。係啊，啲火舌咧好高啊！最高嘅時候咧都同我人咁高啊。哦，咁好高喎都。係啊，都犀利啊！咁樣咁啊，即係話行埋去都即係興得熟㗎啦。係啦，咁樣咁咧就既然咁大火，跟住引到有啲人嘅嚇。路人甲報警啦，係啦，報串求助啦，係咪？唔知燒乜嘢？你哋喺度係啦，咁就話你知有好多道德嘅人㗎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佢又話擔當唔到啦，孭唔到飛啦，好多人啊咁報警啦，係咁其實我哋又唔係放火嘅，咁樣咧，咁啊好啦，咁啊稍後咧。就有一架消防車經過，着晒燈響晒。跟住就，咦？我死啦咁樣。會唔會唔俾燒啊？係咯，啱啱燒咗一陣咋。係。咁點算？未到我嗰陣做啊。係啊，唔係喎，係咯。即係跟住咧就等一陣間，咦？就已經有消防車響住燈，響埋號啊。咁啊經過，咦？應該係我哋啦，咁死啦！會唔會過嚟鬥咧？點知佢過咗喎？咦！即係過去咗我哋喺路邊過。咦？咁樣唔通咁有運咁？係。跟住到揞咗眼唔通？跟住到警車着燈經過，唉死啦！又過嚟鬥我。另外咧，有啲人咧直情走埋嚟話我哋報警，係講明係嚇，我哋話燒一陣嘅啫，好快好快。通融下，即係我哋佈施又好，咩都好啦咁樣。但係都係喺呢度附近啊嘛，即係工廠區。唔得喎，唔得，一定要報警喎。咁啊死啦，係咪？咁見到警車應該係啦，着晒藍燈啦。係。唉，咁啊真係有好多喺度，好多喺度，咁點燒啊？咁點交代俾大家啊？咁樣拎去邊度啊？係咪？好啦。都係一個喺焦慮之下咧，佢又過咗，佢又過咗喎。係啦，我都焦慮症啦，搞到係咪？成晚焦慮係咪？好啦，
咦冇事。好忐忑嘅真係。呢度燒咧慘過做賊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你咁驅鬼都容易，你驅人啫嘛，好難搞。好難嗰啲人咁多事㗎嘛，係咪？咁係嘛？或者我明白嘅，嗰啲人擔心火燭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實際上我哋都有晒安全措施㗎。我直情咧斥資咧攞去消防處認可有埋證書嘅滅火筒喺度啊！係啊，即係我係去消防處嗰度，即係嗰度有埋證書出到嚟買㗎。嘅滅火筒係啦，唔係淘寶嘢嚟㗎。係唔係兔仔？唔係㗎，係啦。咁咁但係嗰啲人都唔肯接受嘛。係冇錯。好啦，我通融下啦，佢哋都唔得。咁冇辦法啦，咁又忐忑咯喎。係。一陣間又有消防車着燈經過，唉，死啦！燒咗一陣咋，10箱8箱10包8包嘢咋。冇錯。呢成200幾包點搞啊？冇錯，最緊要係咩？我嗰份都未燒啫，唔得嘅。跟住啦，好啦，跟住今次真係停車，慢駛停車。係。咁啊一紮嘅消防員衝落車咯，消防員係啊，咁消防車嘅消防員警察未有警察，係咁衝落車衝埋嚟咯，問邊個負責人咯，係，咁我梗係出去迎接啦，潘發光師傅係我，係我啊，喺佢背脊就同佢講啦，佢等佢擰過嚟就話係我啦，咁佢話咁啊攞身份證出嚟，咁係攞身份證出嚟啦，咁問我哋喺度做咩啦，咁啊。我話呢啲燒俾陰人嘅，我有你哋消防處認可，有晒證書嘅。我又有證書係道長。係啦，咁樣，咁我咁你哋做啲咩啊？我都保施啲陰人嘅。阿 Sir 通融下我仲有幾耐到十零分鐘啦。哦，咁都好快喎。講係咁講啫，唔係止啊，燒成個鐘頭。係。燒嘢燒個幾鐘，真係多嘢都離晒譜啊！唔係咁多人支持呢件善事嚟嘅都係開咗2個大爐啊！係啦，咁啊，如果睇我 Facebook 都會睇到啊，係啦，啲火都好犀利，嗰2個爐咁樣。咁啊好啦，咁佢話咁啊就揾嗰個報警嘅啲人咯，佢照 contact 翻啲人啦。咁啊就話嗰個人唔夠膽落嚟，話驚我哋唔知驚咩啦咁。驚鬼啊！咁佢跟住消防員就要佢落嚟啦。咁消防員同我講話，你可以繼續燒住先。係。我等嗰個人落嚟。而家了解完你呢度，你繼續燒住先。我哋等一陣間，我哋個阿 Sir 會嚟嘅，即係高級嘅會嚟嘅。係。到時唔知你俾唔俾你燒啊？係。咁等阿 Sir 再決定。係。係啦，咁你而家既然又有準備滅火嘢啊，又有咁多人喺度維持啊，咁睇住啊，咁你小心啲，慢慢燒住先啦。係。我唔該阿 Sir，咁我哋燒住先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又有架消防車到喎，跟住又着燈又停車，跟住一班烈火雄心衝落嚟。哇！咁真係好刺激啊！點解？有消防員保護你。佢啲火咧好勁咧，咁誒有啲好似好熱嗰啲熱力咧，咪有啲浮嘅。係啊係啊。我講過啦，之前係咪？係啊。嗰啲熱力。咁你見到個消防另外呢架消防車嘅消防員咧嚟，佢哋咧就全部好似有個隊形咁樣，慢慢一步嘅不落，跟住即刻慢行，望住啲火。跟住咧就咧全部對望，跟住一字形排咁慢慢行。大家都凝視個火，好緊張咁樣。係。哇！咁有啲咁嘅熱力咧，影落咧，哇！烈火雄心咁嘅片咧，跟住咧，佢哋對望，跟住行到埋嚟啦。咁我呢邊嗰班消防員有一個消防員了解咗嘅咧，就走埋去佢哋嗰度傾。係。傾完之後咧，咁另外有一個佢哋嗰邊有個消防走埋嚟，我諗嗰個係阿 Sir 啦。大 Sir。係啦，咁就問我咩事啊？點解咁樣燒？咁我解釋咗俾佢哋聽，仲有幾耐？係，我都係10分鐘度啦，都係答呢啲咁嘅嘢啦。10分鐘又10分鐘。係啦，咁唔敢講。咁佢都 OK 嘅。跟住佢話：頭先你咁樣燒法，係咪一路都咁大火㗎？我唔係啊，或者抌多咗啲落去啦。咁你一陣間燒逐件咧？係。OK 啦，咁樣唔該阿 Sir 咁樣。等佢唔好咁大火。係啦，你唔好
即係我或者我哋一時急啊，即係驚嘛，想快啲搞掂啊，懟晒落去，抌多啲落去先，驚嘛就造成個火海好犀利咁樣。因為我哋已經講過啦，好似做賊咁樣驚啊嘛，或者好多人話報警啊，又慘過捉鬼，鬼就冇咁驚，我人先恐怖啊嘛，佢成日都話報警㗎嗰啲人。係啊，咁我好驚，我好畏懼俾人報警㗎嘛。冇事嘅，跟住就最多告你縱火嘅啫。係啦，咁你散放火又唔係金腰帶㗎嘛，拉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我都係做啲功德啫，唔係咁搞。好啦，跟住又嗌咗嗰個人落嚟咧，就真係落咗嚟啦，落咗嚟啦。咁我話嗱，而家咧阿 Sir，即係我諗嗰個大咧就話。而家咧我睇過係冇問題嘅，你有冇問題啊？我咧就佢頭先大火啫，而家我叫佢逐啲咧，應該就冇問題。我睇過係安全嘅。咁佢哋有滅火筒又有剩嘅，係合格嘅滅火筒添，係我哋消防處嘅。咁你哋有冇問題啊？係我同消防處申請㗎，咁樣講你哋唔係咁容易攞到㗎。係啦，咁樣係啦，有消防處長嘅證書喺度㗎，係啦。咁樣咁跟住話。咁你唔好問我點攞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啊跟住話冇問題咁，冇問題啦嘛。咁就冇問題啦。冇問題，咁我咁啊好啦，咁啊佢簽完名嗰個報案嘅人就走咗啦。走咗跟住就佢阿 Sir 就話：咁你哋小心啲，一件一件慢慢燒啦。好啦，咁就咁啊叫啲幫手嘅義工團啦弟子各樣咧就慢慢燒啦唔好急啊！阿 Sir 話唔好咁啊唔好搞到咁大火，唔好引起恐慌啊咁好啦。喺正講呢個時候咧，就警車到咯喎。點解分開嚟嘅？警車就藍燈又咦咁啊到咯。